其實香港冇一個狗場、冇一個 shelter 裏邊嘅小朋友係幸福嘅。一定係入到屋企有家人嘅照顧，先至係最幸福嘅小朋友。大家好，咁我就叫潘潘啦嚇，咁就係樂樂協進會嘅創辦人啦。我哋嘅樂協創辦嘅年份就喺2021年嘅2月份。我哋現時大概有153隻狗啦，喺我哋嘅場內同埋喺我哋嘅 Foster 嗰度咯。你哋而家咧一日有150幾隻狗喺度啦，你哋一日嘅工作會係啲乜？其實我哋呢度嘅工作相對簡單嘅，因為狗多啦，所以其實我哋喺平時餵食嗰方面咧，都係長期擺糧喺度，等佢哋小朋友邊個肚餓就自己去食。咁就最主要我哋嘅工作咧，都係做清潔。或者使命係啲乜嘢？我哋嘅宗旨就係能夠盡救呢4個字，喺前線嘅救援方面嚇，盡我哋自己嘅能力去見到有傷有病嘅，盡量救到幾多得幾多。當啲狗越救越多，救咗啲狗翻嚟嘅時候，到你醫好咗佢，但係你唔可以拱翻佢出街噶嘛，咁你就要諗地方去收留佢啦。咁但係救一隻可以接收到，救2隻可以接收到。當越救越多嘅時候，人哋都接收唔到我救翻嚟嘅狗嘅時候，我就要自己諗辦法點樣去安置佢哋咧。
大本營呢度呢個地方可以租出去，租俾我攞嚟照顧啲狗啦。咁就而當時嘅租金我自己又可以afford得到啦。咁就係咁樣機緣巧合就變成而家今日嘅 shelter 咯。shelter 冇家庭嘅溫暖，但係至少有適當嘅空間，令到佢哋可以跑跑跳跳，活動自如，又唔使擔心冇嘢食，又唔使擔心冇水飲，有病我哋會帶去睇醫生，我哋亦都會確保佢哋嘅身體嘅健康，同佢做足預防。其實係咯，做到我哋做嘅事咯。你見佢一個認得我哋㗎。其實香港冇一個狗場，冇一個 shelter 裏邊嘅小朋友係幸福嘅。一定係入到屋企有家人嘅照顧，先至係最幸福嘅小朋友。我以前嘅認知，流浪動物只不過係喺街上面執垃圾食嘅貓貓狗狗就叫流浪動物。有好多匿埋喺山上面啊，甚至乎倉狗，雖然話有人照顧，但係仲慘過係流浪狗嘅生活。有病有傷係冇人知。佢哋可以個身爛晒，得返半個頭，
可能成個背脊都係一個大傷口爛晒咁樣出嚟，俾我哋發現到，原來呢啲先係真正需要幫嘅流浪動物咯。你有冇嘢講啊？係啊。你話我仲係我仲爭人哋隧道費未俾，係咪啊？阿小吉，唔使，佢眼入邊淨係有佢㗎咋，你睇下。你個仔啊嘛，你個。我知你個仔。係啊，小吉嘅眼裏邊有邊個先？淨係得我嘅。所以你冇得出嘅呢個，出唔到。我唔想同你拗呢一樣嘢。好似小黑咁樣。小吉啊！哎呀，攞命嘅真係。身上面一個傷口，跟住俾烏蠅蟲食咗，到最後可能傷口潰爛。我同 B B 做嘢。
如果我哋唔去幫佢嘅時候，可能傷口潰爛，去到死亡嗰刻，曝屍荒野未必有人知，其實係好可悲嘅一件事。如果能夠發現到佢、救到佢，到醫翻好佢嘅時候，我自己都有好大嘅滿足感同埋好開心。呢啲開心係錢係買唔到，同埋我覺得係自己做到一件好有意義嘅事咯，係。包容下咯，喺街見到有流浪動物，就算你唔中意佢哋都好，唔需要你一定要去照顧佢哋，但係至少你唔好打去啲部門投訴話有流浪貓狗出現，其實可能已經係等於做緊一件好事咯。因為其實我哋好感恩喺香港每個地方呢，都一定係有一啲無名英雄，就係為街上面嘅浪嘅姨姨啊、叔叔啊，其實係好多好多呢啲無名英雄，佢哋每一日風雨不改365日去餵佢哋咁樣，其實可能係真係對啲流浪動物一個比較能夠幫到佢哋實際啲嘅做法咯。佢係 cancer， 佢呢個位，我見到啊。佢大概幾多歲啊？10幾㗎啦，同埋呢隻其實佢唔係我哋嘅狗嚟嘅。曾經咧，大概喺幾個月前咧，喺動物部咪出過一個 post 咧，咪話有個義工叫阿玲遇上交通意外咧，跟住就佢自己本身收留咗10幾隻狗咧，冇人照顧嘅。咁當時我去咗幫手啊嘛，咁嗰陣時就每個義工幫手帶走啲啦，咁我就幫手帶走咗阿 George 翻嚟咯。咁咧，阿 George 翻咗嚟之後咧，其實個義工到而家走咗呢一刻咧，呢半年裏邊咧，
一次都未嚟睇過佢㗎。我問過佢話你嚟唔嚟探下佢啊咁樣，佢都冇嚟過。跟住到而家走呢刻咧，我通知咗佢咧，佢都係話如果我可以就幫我安排埋個善終咯。我哋其實最希望係可以有多啲暫託家庭嘅出現，因為我哋救好多小朋友翻嚟，其實一來我哋收容所已經飽和啦，接收唔到咁多啦。如果救咗翻嚟嘅小朋友，其實我哋冇位嘅話，我哋都好困難，唔知安置佢喺邊度好。所以暫託家庭對我哋嚟講係好重要。如果入過暫託家庭，有暫託家庭照顧過嘅狗，佢哋首先最大嘅得着就係得到人俾佢哋嘅幸福啦，令到佢哋感受到我哋人類對佢嘅愛啦。另外可以教到佢哋一啲行為上嘅入屋嘅禮儀啦，甚至乎佢哋個面口笑容，如果喺暫託家庭嘅小朋友同喺 shelter 嘅小朋友係兩個樣嚟，佢哋係開心好多好多。